馬可福音第11章第23節，我實在告訴你們，無論何人對這座山說：你拿開此地，投在海裏，他若心裏不疑惑，只信他所說的必成，就必給他成了。咁所以即係而家就明白啊，點解詩篇126神將呢個一點不疑惑，竟然呢個 doubtless 再次擺出嚟？因為呢一個就係本身你哋就係、你哋與生俱來冇嘅，你信咗主都冇嘅，但係我係有，我信主第一年就有噶啦。咁我最好嘅證據就係我講嘅每篇信息，即係你就算聽咗之後，你聽咗第一篇或者聽咗第二篇，未聽晒成個，你已經係不斷覺得你對呢個題目嘅信心一路增加。係啦，嗰個係邊個嘅信心授予俾你啊？係我嘅信心授予俾你，直着講到。咁之後我講嘅信息啊、成啊，甚至資料完就知道啦。我通常執個字眼，呢啲字眼唔好出啊，呢個現象、呢個畫面唔好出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嗰度有機會讓佢哋懷疑嘅機會，或者起 question mark 嘅機會。你咁講，你唔先帶出呢一個嘅重心，你就已經帶出呢啲咧，佢哋會有 question mark 噶嘛？你發覺係我連呢啲都會留意噶嘛？嚇，因為我唔俾自己有咁嘅，我唔俾自己會有呢啲嘅諗法。咁所以變咗你哋慢慢學識寫嘅時候咧，開頭就好多要執噶嘛，但係諗尾就唔使執嘅。但係其實嗰個係因為點解？嗰個係因為我係咁樣自律自己去 check 嘅。因為事實上真係嘅，你資訊多，你會使你自高自大；資訊多會使到你乜嘢都存疑；資訊多會使到你用批判性去睇一啲本來應該要相信嘅嘢。你以為自己好聰明，但係問題世界上好多嘢你可以不信，但係聖經唔可以啊嘛。咁所以變咗我用呢個 angle，咪得到有咁多嘅祝福咯。唔單止要搞掂自己，我亦可以祝福身邊每一個聽我信息嘅人咯。所以咪就係一點不疑惑，其實係起點嚟嘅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你好多題目要一點不疑惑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譬如舉個例，我哋識得嗰位㗎，有陣時就嚟講，你呢個題目你係一點不疑惑，但係如果去到行水面嘅話咧，呢個係另一個題目嚟㗎，係咪？我都要建立我嘅一點不疑惑，你知唔知道？係咪？即係話所以一點不疑惑係個起點嚟㗎。啊，如果呢樣嘢都從來都未開始一點不疑惑，又然後去第二個咯喎，跟住再去第三個、第四個、第五個就第200幾個喎。但係第一個都仲係未一點不疑惑。咁你做過咩啊？你乜都冇做過，你淨乜都冇做過。因為一點不疑惑係你接觸嗰個真理嘅起點，由嗰個起手，然後經歷，跟住接觸第二個真理。喺起手就要一點不疑惑，而唔係話終極係一點不疑惑。我都話我信主第一年我已經一點不疑惑。咁啊講，所以話一啲唔誇張，我話早年已經講咗話，其實我見到好多人信咗主幾十年都會死啊，都未做到我第一年做到嘅。但係嗰個差距好可怕噶嘛，我有一生你有一生，我做到嘅嘢冇理由你做唔到嘅，我都係普通嘅人，又懦弱又自私，信主之前仲要偷阿媽錢嘅咁樣。大家信咗主之後，我就咁樣去改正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心念嚟嘅啫嘛，係一個嘅決定嚟嘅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哋都有決定啊！你哋好多一翻嚟教會就已經哇咁聽我講到底啊，點都要聽幾次啊，聽到熟啊，聽完之後離婚啊，你都定咗啲咁嘅嘢噶嘛，係咪？我只不過定嗰個就當然個規格勁咯。咁但係呢個規格越高嘅話咧，咁咪神咪越恩膏我咯。呢個 personality，因為我堅持佢啊嘛。咁我有冇證明我堅持咗咧？有㗎，因為喺主日之中我係講一啲屬於俾你哋聽嘅信息。其實有好多我俾自己靈修嘅信息，我從來都係主日冇講，因為根本都唔適宜講俾你聽。但我講親俾你聽咧，係簡單，係你即時需要。因為神除咗講俾你哋聽嘅一啲嘅信息之外咧，佢亦俾一啲鼓勵我嘅信息同埋教導我噶嘛，係咪？咁呢一個咪就係真正嘅信仰嘅互動。咁所以石安呢一種形態咧，係舉世都冇嘅。但係咧喺你哋面前就係以一個好日常嘅方式展開咗，同埋累積咗。所以你諗下，有啲走咗嘅邊有資格去挑戰我？點解我要轉題目？佢自己連辨別嘅眼都冇，就已經覺得我唔應該講嗰啲啊！最好淨係講加大樹。你諗下，呢個就係個差距啦。唔好叫佢揾出嚟啊！佢欣賞未識，
係聽得明都未得。但係呢幾十年你會睇見啦，就係話舉世你揾到一個，你係全部呢個時代加埋，就係話俾你聽一樣嘢，就係原來你完全 get 到神嗰種同在嘅話咧，佢同你一齊活一生咧，就係一個神級嘅一生啦。你可以抗全世界，因為等於點解咧？就等於我哋第一個 momentum 已經證明一樣嘢啦，就係我哋個作嘅歌夠全世界唱，係咪啊？我講嘅道啊，係可以夠全世界去聽，係咪啊？我講嘅第四個 momentum 夠全世界富足嘅，係咁嘅級數啊，係咪？啊，所以每一樣都有一個唔同嘅足夠全世界嘅去做啊，係咪？第一個 momentum 嘅方式，啲歌多到你哋無論中文英文一路可以源源不絕噶嘛嚇，同埋形態，我由第一日嘅度已經奠定到而家 part two 嘅現場。第四個 momentum 夠噶啦啩，夠全世界基督徒去經歷佢嘅富足啦啩，係咪先？邊喐咁啱㗎？係咪？我講嘅醫療健康夠全世界嘅醫療健康，即係話我講嘅嘢啊係足夠全世界使用嘅級數。我唔係求其揀咗一樣嘢，實揀咗一樣嘢俾佢。佢係揀一樣嘢俾我咧，係根本你冇可能撞彩撞到嘅。你金融裏邊你冇可能撞彩得一樣嘢咁樣嘢。尤其是嗰樣嘢係未存在嘅話，喺我講嘅時候，係咪啊？所以你會睇到係一定要神先做到嘅，即係嗰個 momentum 係夠全世界用嘅。其實，但係只不過就係佢哋唔攞啫嘛。即係嗰種就真係更加顯示就係嚟自神，因為嗰個程度，就算第二個 momentum 人數增長啊，我哋可以有呢個反向嘅恩賜運作啊，好多呢一啲都夠全世界用嘅，不嬲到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先真正顯示咗嗰個背後，我哋 take in 到邊個 channel 啊？馬可福音第11章第23節，我實在告訴你們，無論何人對這座山說，你拿開此地，投在海裏，他若心裏不疑惑，只信他所說的必成，就必給他成了。Every word I tried my best to lead a life that's righteous, memorized every scripture, recited every verse. Still it's not enough, for life's much more than this. Oh Son of God, you are the path to heaven. All I long for, into your arms I won't stop running. Sweet Lamb of God, you paid the price for freedom, and now I've been washed as white as the snow. Thanks for all you